好，我係阿 Yan 啊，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嚟自台南 Handsprings 嘅 HS001 櫃叉。咁咧鋪冇豬咧響台南嘅，大家可以睇下相先。咁咧 HS001 櫃叉咧，佢就係屬於肉爪係嘅極致，佢嘅形狀咧就好似啲爪咁樣，充滿咗野性嘅美。而且咧，大家睇下佢嘅曲嘅主次嚟嘅。咁咧，佢越大棵嘅時候咧，越見到呢一個特色。而且咧，呢款咧可以限量喺12cm 嘅盤裏邊嘅喎。大家有冇留意啊？佢啲葉咧係比較深綠色㗎。如果咧我哋打燈落去嘅時候咧，會更加會見到咧佢好高貴嘅形象咁樣。咁咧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都可以過嚟我哋上嚟睇下，或者 PM 我哋幫你 call Lalamove 送到去你屋企嘅。咁大家麻煩都可以幫我手 like 呢條片同 share 我哋嘅 IG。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